嗱，呢個鬼佬搞緊咩嘢啦？佢就介紹呢部啊 ，IMSI 啊 ，IMSI 8080呢個呢部係一部電腦嚟喎。佢嗰啲反應咧係著啲燈仔啊咁樣，你係用咩宣曲同佢傾偈喎？過唔過癮啊？呢個係1970年代嘅電腦嚟噶。如果你買部咁嘅嘢買咗翻去咧，如果唔識電子電腦嘅咧，識電子都搞佢唔掂啊！要識電腦啊，佢入邊嗰係電子嘢，但係如果你唔識電腦咧，你真係搞佢唔掂啊！咁樣嘅喎，嗱，啲尾宣曲嚟噶 ，address hex binary 啊咁樣，十進啊咁樣。program 佢你嚇，哇！好似睇咁嘅星空奇遇啦，咪個籃上面咪有啲嘢咁樣閃閃下咁樣，就代表個信息噶啦。你識睇就識睇，唔識睇就係唔識睇噶啦。唔識睇咪燈咯，識睇咪嗰啲 data 嗰啲 information 啦。有興趣係自己揾呢段片啊，喺 YouTube 度有嘅。2Z80 啊，嗱，頭先我咪講啊 2Z80 啦，1970年代，我以前學 basic 咧嗰部日本仔嘅 Sharp 電腦咧，就係用呢粒 CPU 嘅，所以今日咧係幾十年之後啫嘛，哇，個社會進展快到驚人啊！而家講 AI 啊，2027年或者2029年咧就係嗰個叫做咩啊？